有啲新少少嘅路線咧，分享下。因為咧，其實 Noise Green 係一個做 trial 嘅其中一個 test centre 嚟㗎嘛。咁所以咧，有啲路咧係會即係俾啲考生去抽中嘅話，你就會試一個有機會試啲新路嚇。咁可能係啲快速少少嘅路咧，或者 country link 啊咁樣嚇。咁今次呢個咧，咁喺試完出嚟咧，我哋就經過呢個 East Lancashire Road 嚇，咁轉右啦嚇，呢個大家都可能熟口熟面啦嚇。咁兩條 link 一齊轉右嘅，咁我哋就去翻即係 East Lancashire Road 啦嚇，就會繼續直行嘅。行嚟呢度都好熟悉嘅。會點做呢？會考官呢，就基本上呢，全程呢就靠晒 set left 嘅嚇。如果係 trial 嘅話，基本上咧，除咗一啲即係 pull up 啊或者 maneuver，即係 parking maneuver 咧，咁佢就基本上係有得個學生係全程跟晒 set left 去做。我哋轉咗嚟呢條路就一路直去嚇。正常我哋靠翻左咪一路直去咯嚇。好遠喎嚇。其實咧當時見到咧，由頭到尾都唔使轉翻左咧，就好似有啲唔同㗎啦嚇。因為呢度都係仲係熟口熟面啦。但係呢，一路只要 keep 住直去，一路就冇任何指示。唯有跟住個 set left 直行咯嚇。直至到去邊呢？直至到呢，差唔多去到呢個位呢，就叫你呢，之後就會 bear left 嘅。其實呢，係要中鏡左鏡左燈呢轉上去嚇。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呢迴旋處，一個 interchange 呢，其實就係去 Loseley 個方向啦。上咗嚟咧就留意咧嗰個速度嘅變化啦嚇。呢度行50啊，要小心啲啦。跟住去呢個 band 一路上去嗰個interchange 啦，個大型少少嘅迴旋處啦嚇。其實咧都係跟翻嗰個指示啦嚇。去到呢一刻咧，差唔多咧佢就上到迴旋處之前呢，佢就俾指示啦。其實咧睇 set left 睇到咧要轉右嘅嚇。就而家就通知同學咧係會轉右，係第3個出口去彎嚟包啊。OK，靠翻右線啦嚇。正常都係咁 approach 啦。不過就係個速度唔同啦嚇。轉咗上嚟50嘅 miles per hour 啦。anyway 睇到個 sign 啦。我哋咧其實就係轉右去 Schooling 啊嚇。去 Loseley 嗰邊嘅。呢啲就係啦，留意啦。轉右其實一定我哋用呢條線啦，睇到啦，我哋轉右嘛睇到 wall marking，所以我哋要用呢條啦，right handing 嚇。跟住咧，其實唔使再轉喎，keep 住呢條線咧，其實我哋就會帶到我哋去第3個出口啦嚇。左線咧就會喺第2個出口離開。我哋 keep 住呢條 link 嚇，唔使轉線。你會見到咧，跟住有個traffic light 嚇。我哋就喺過咗呢個第2個出口。其實咧可以中鏡左鏡左燈，我哋喺跟住嘅出口就離開嘅啦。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部分咧比較，即係如果考試遇到就係一個比較新啲嘅路線啦。其實出咗嚟之後，亦都留意翻速度嘅變化啦，又變翻40 miles per hour 啦。其實呢啲其實坦白講啊，即係去到考試程度嘅同學，呢啲就其實都 OK 嘅，應該唔難處理啦。其實主要即係新啲嘅路段就係呢一個路線啦嚇。相對咧，我相信正常即係以往就未有呢條路線應該嚇。應該係比較新少少嚇。就留意一下咯。其實咧入咗去一啲住宅嘅路段啊，都係嗰句啦嚇。相信其實去到考試嘅水平嘅同學咧，應該係冇問題嘅呢啲嚇。即係入到啲 residential area 嗰啲。即係留意呢啲嘅指示啊，甚至佢呢個彎嚟包係 straight ahead second exit，呢啲都唔難嘅，應該嚇都處理得到嘅應該。呢個都係有時都係要即係要臨場，始終呢，喺英國考車呢，你係真係有機會呢行一啲未行過嘅路嘅嚇。始終
即係 even 啦係你練習咁咧，有時都行過唔係好多次嘅話，你都未必 exactly 記得咁啊，所以就好靠要 aware 嗰啲 wall marking 啊嗰啲 speed sign 啊嗰啲嘅咁要留意咯。OK，咁其實喺裏邊咁想像到啦，咁會 pull up 會叫你做一啲即係嘅 parking manoeuvre 咁跟住其實就基本上係原路就翻出去咁經過去翻個 interchange 因為翻去咧就會係 straight 喺第二個出口喺翻左邊就 OK 啦，會處理到，咁我哋就好似平時嘅 roundabout approach 啦大好多所以咧我哋就會即係第一個出口唔係我哋嘅，沿住都係中鏡左燈咧就喺第二個出口有 traffic light control 嘅紅燈你停車啦，當然係咪？如果唔係咧，咁我哋綠燈行得，繼續 keep 住。有少少唔同咧，就係留意個速度啦去翻呢一段路就50，而且咧我哋keep 住都會行即係有一小段要用嘅咩速度去處理啦。記得如果前面暢通，我哋咪盡量做到差唔多去到50 mile 天氣今日當日天氣唔錯啦我哋就沿住呢條路咧繼續會有少少嘢要處理嘅，就係咧冇耐之後咧，我哋會有條 slip road 會 join 翻嗰條 dual carriageway 所以就要小心啲中鏡有嘅右燈準備咯一路望 shoulder check 望慢慢點，冇車順住 join 翻呢條 dual carriageway就 OK 嘅啦。其實咧出翻去咧就係 East Lancaster Road 咯，又係熟口熟面嘅啦，已經係平時好多機會練習嘅地方啦只不過係今次咧就即係帶俾大家即係睇一睇咧，如果再直去就會係去 Lowes 嗰邊方向咯有機會考到啦，即係話 OK。今日係咁多先啦。